咁今次咧呢條片咧就係、會講一講另一個方向嘅，咁就係、誒、到底買樓啦，即係喺杜拜買樓，咁有啲可能有啲問題咧，我綜合咗一啲問題啦，咁就可能有啲選擇題嚟嘅，咁例如係啊，我到底買住宅區好啲啊，定係商業區好啲咧？咁樣嚇，咁呢一條問題咧，咁我都想同大家誒、即係大家研究下啦嚇。咁講一講咁住宅區同商業區咁嗰個定位啦，即係或者揀嘅樓，如果係想投資嘅話，或者想住嘅話，咁應該點樣選擇咧？即係有啲咩要訣啊、因素啊咁樣咧？咁首先咧，住宅區同商業區，咁喺杜拜嚟講咧，誒、好多嘅地方咧都係住宅區嚟嘅，我可以咁樣講啦。嚇，咁佢其實商業區咧，佢就比較集中啲喺某幾個地方嘅。咁咁講商業區咧，咁如果係最出名咧，或者我俾個地圖大家睇啦。咁咧最出名咧嘅商業區，即係成日都聽嘅，咁咧就會係 Business Bay 啦。Business Bay 即係顧名思義啦，嚇，即係呢個係一個商業區。咁咧 Business Bay 咧，咁佢就有地鐵站啦。地鐵站就喺，因為杜拜嘅地鐵咧，我 show 俾大家睇下。嗱，呢個係杜拜嘅地圖，呢個係杜拜嘅地圖啦，即係大約係咁樣啦。咁咧，杜拜嘅地鐵咧，其實暫時嚟講咧，咁就係沿住呢一條路啊，呢條 E11、E11嘅呢一條路嗰度嘅。咁 Business Bay 啊、哈利法塔啊、杜拜摩啊，咁咧都會喺呢一條好主要嘅幹道嘅嗰度啦嚇，隔離啦。咁 Business Bay 咧就其實正正就係哈利法塔隔離嗰一區咁啦。咁我哋會講哈利法塔呢一堆，其實咧佢哈利法塔呢一堆咧啊，咁唔係個商業好多嘅咩？啊，佢有銀行嘅，都有好多個銀行嘅 headquarter 係喺哈利法塔附近嘅，真係個區啦。就係呢度好細嘅就係其實呢度就係圍繞住就係圍住哈利法塔呢度。咁咁其實商業嚟講咧，就第一最大嘅商業就係杜拜摩啦，哈利法塔啦，即係酒店啊呢啲啦。咁咧其實都有少量嘅住屋區嘅，跟住喺附近啦，都唔叫做係哈利法塔個區㗎啦，不過叫附近就即係揸車可能五至十分鐘啊咁嗰啲咧，咁就會係有個叫 City Walk 嘅地方啦。咁 City Walk 係有個商場嘅。咁誒，同埋有樓嘅嚇，City Walk 都係一個幾靚嘅樓啦。咁嗰個叫 Waso 喺隔離呢一區，喺隔離呢一區。咁啊住屋加有啲 office，其實有少少似科學園嘅感覺嘅喺呢一度。係啦嗱，咁啊哈利法塔就喺呢頭。咁跟住佢對面啫，對面其實所以好近嘅過嚟。咁咧就係另一個住啦，加一個商業區，咁比較高級少少嘅。商場加即係個大項目啦，係一個社區啦，即係 City Walk 係一個社區嚟嘅，行街啊，佢店鋪唔太多嘅，咁但係佢會有啲有少少露天嘅餐廳啊，嗰啲咁樣嘅遊客都會去咯，即係初頭我未嚟杜拜嘅時候，即係嚟旅行啊，咁可能有啲夜晚我都會去嗰度，夜晚可能幾舒服咁樣咯。行下街啊，唔算好多嘢睇啊嚇，唔好太大期望，因為嗰度有個好似溫室，一個蛋形嘅溫室咁樣嘅。咁如果中意睇誒植物啊或者雀仔啊，咁嗰啲都入邊都會睇到嘅。所以小朋友啊嗰啲，即係都啱小朋友去咯。咁嗰度都係有住嘅地方嘅低密度啲嘅佢係樓嚟嘅，即係 apartment 嚟嘅。City Walk 都係幾有名，咁一個都係好好嘅發展商咧，叫 Wasl，WASL。Wasl 咧係一個呢度都好出名嘅一個發展商，咁都係政府背景嘅，咁不過佢就
外國人都可能會識佢㗎。其實佢係好出名，同埋佢啲質素都係好好嘅。其實佢哋呢度總之政府有份嘅，就姨媽就排第一，係個品牌第一啦。咁其他嗰啲政府都有份嘅咧，就一定係地段好啦，誒、回報高啦，因為佢係名值錢啊。蛙槽咧就好難買嘅，係啊，反而我覺得佢比姨媽更加難買嘅，係個個都會爭嘅，即係外國人其實識少少嘅外國人咧，有留意下嘅咧，其實都會爭嘅，因為蛙槽咧即係 City Walk 嗰個發展商啊，蛙槽，咁佢個head office 都喺 City Walk 入邊嘅，咁啦，咁佢嘅又有 house 啦，又有 apartment 啦，咁佢嘅位置都係好好嘅地段。你諗下，佢咁近哈利法塔嘅，即係佢可以做到呢件事嘅，咁個背景一定係唔簡單咯。咁啦，咁呢啲就會係近呢個商圈嘅比較高級啲嘅住宅啦。咁可以留意嘅，即係蛙數嘅，因為係霸笪地咧，一定係方便某啲嘢，咁所以令至到佢保值同埋住得舒服。佢係安靜嘅，真係靜中帶旺，同埋佢有景嘅。佢個景係咩？哈利法塔景。哈利法塔景係即係除咗海之外。除咗波斯灣之外，有啲人唔係好中意水噶嘛，咁就會擰住面後邊咧就哈利法塔，咁一樣係好值錢嘅一個景。咁 City Walk 咧就如果佢高啲嗰啲咧，有機會睇到海啦。但係 City Walk 通常啲樓唔係高嘅，咁咧佢就哈利法塔景，低密度，真係有少少似科學園咁樣嘅，即係正中大旺啊，比較高雅少少嘅。咁啦，遊客啦、自住啦都好適合嘅，咁所以又適合放租，又適合自住。咁咁跟住咧，另一個嗱好出名嘅商業區就係 Business Bay。Business Bay 咧就係呢堆啦，呢堆其實呢一堆呢度有條運河啊，咁呢條運河咧係真嘅海水嚟嘅，係啦，佢係連住個波斯灣。連住嘅成條叫做Dubai Creek 杜拜運河啦，咁啊全部都係真嘅海水嚟嘅，咁啊流入咗嚟啦，咁咯，風水都幾好嘅，即係佢咁樣彎彎曲曲咁樣幾聚財嘅格局，有啦，咁佢呢度 Business Bay 啦，咁就變咗係沿岸啦。呢度咧就密密麻麻都會係好多公司嘅據點啦，嚇好多大大細細嘅公司咧都會喺呢度開嘅 business bay，咁所以都頗塞車。咁入邊咧因為好密密麻麻㗎，都商業大廈嗰啲，咁亦都好多酒店啦，因為做商業客一定係多酒店啦。通常係細間啲㗎啦，係啊，即係嗰個面積唔會太大咯。咁啊，咁但係都有好多名牌嘅酒店會喺入邊啦。咁亦都有好多住宅㗎喎，喺沿岸啦，咁啊霸咗啲靚景嘅都，咁酒店啦，或者呢啲係住宅嚟嘅，呢啲係啦，呢啲係住宅，跟住呢啲係酒店，呢啲酒店啦，五星級酒店啦，係非常之多嘅沿岸咯，係啦，咁佢住宅嗱呢個係AED 啦，咁佢 Airbnb 嘅價嚟嘅，因為呢個係住宅唔係酒店，咁就500幾蚊晚，咁你就可以即係參考下啦，一個普通嘅今日係6月2號啦，嚇2025年嘅6月2號啦，咁一個普通嘅日子嘅一晚嘅 Airbnb 大咩嘅物業啦，咁都幾多大咩嘅物業喺入邊，大咩係誒私營嚟講咧，佢係最出名嘅、最大間嘅大咩嚇，咁佢好多物業喺 Business Bay，因為成個杜拜都好多大咩嘅物業嘅咁樣啦。咁咧，所以如果你係想嗱，基本上咧，如果你自住嘅話咧，就好少人推介你會去商業區嗰度住嘅，因為出出入入咧係好鬼塞車嘅，除非你喺入邊翻工，或者可能逗留一段時間啦，你要開會啦，即係都係關於商業嘅活動啦，咁樣咁啦，咁呢個就係、商業區啦，咁仲有另一個嘅叫DMCC。DMCC 咧係
DMCC 咧都係附近嘅，係啦嗱呢度 DMCC 咧就多數啦係金融嘅公司啦，係啦，呢佢算唔算叫做好附近咧？算唔算係好附近咧？佢又唔算係好附近咯，佢都唔算好附近，不過大家都有地鐵咯，係啊，大家都有地鐵，佢有少少，佢喺另外一邊，唔算好附近，因為我哋揸車即係兩個區我唔覺得佢太遠啦，係都係十零分鐘一度。咁嗱呢度頭先就 Business Bay 啦，咁就再褪去南邊啦，即係左手邊，即係近阿布達比嗰邊。咁咧好近中旅島嘅，有個誒 DMCC 就比較多係啦呢啲咁樣嘅高樓大廈咁樣咯。跟住咧唔係我想講係 DIFC 啊，因為好多啲名好似 DIFC，咁呢個係真係金融區嚟嘅。呢個係金融區咯，好多金融嘅機構啊，嗰啲都會喺嗰頭，係啦，未必係講緊銀行啊，因為頭先咧銀行我係哈利法塔嗰頭啊嘛，嗱佢喺呢度，佢喺呢一個位，咁嗱呢一個位咧見到條運河啦，係咯，我記得係好近，呢度係哈利法塔啦。杜拜摩啦、哈利法塔啦，跟住隔離條運河呢一頭呢一堆咧，兩岸啦，呢一帶都係叫 Business Bay 啦。咁跟住 DIFC 啊，DIFC 就係隔離呢一橛嘅啫，係隔嘅，即係全部個商業區都喺晒呢頭嘅。係反而如果你係 office 嘅嗰隻嘅商業區咧，就未必講緊係哈利法塔嗰一堆啦，因為哈利法塔咧，圍住哈利法塔同杜拜摩咧，其實係啲住宅嚟嘅，咁基本上全部都係伊娃嘅物業嚟㗎啦，差唔多全部咁啦，咁跟住四邊啦，圍住佢啦，因為比較近啲，DIF 又金融業就好多公司都喺呢邊啦，所以通常都幾多香港人喺度啊。係咁啦，嗱，咁通常嗰個所謂嘅商業區，即係中環，咁就會係呢一頭，就係咁嘅。咁所以回應翻嗰個問題先，咁到底係揀誒，即係啲樓啊，啲樓咁佢係近商業區定係係叫做唔近商業區，即係喺住宅區啊？咁咧或者唔係咁樣講啦，我哋可以講，因為我哋會有唔同嘅樓盤啦，唔同嘅樓盤，咁大多數我哋講嘅都係一啲大牌子，同埋係嗱頭先講嗰啲全部都係大牌子嚟嘅，但係咧佢係有一個大嘅社區。咁即係入邊乜都有嘅，學校都有嘅。咁你諗下，咁佢淨係一個住宅嘅項目，佢入邊已經嗱又有啲商場喺入邊嘅喎，有學校喎。咁甚至乎有啲係有啲醫院，即係類似啲醫療中心，比較大啲嘅醫務中心啦，喺入邊啦。咁或者自己入邊有個大商場嘅。咁其實喺商業區，即係喺個呢度金鐘中環呢一度啦嚇，我叫佢做咁咧係唔夠位嘅。如果係一個好大嘅，我哋叫做社區 community 嘅話咧，通常佢唔會圍繞喺呢個商業區嗰頭嘅。咁如果係嘅，都唔排除係有嘅，即係有啲都會有嘅。咁當然貴啦，因為地段係基本上最貴就係嗰度㗎啦。除咗海邊或者島上邊嗰啲項目之外啦，咁嘅話，佢第一一定係貴啦，第二係真係個地係好少嘅，係好少。我哋一定會講噶啦，因為呢個係 selling point 嚟噶，一個好大嘅 selling point 嚟嘅。咁啊，咁我哋冇特別講咧，唔會喺呢一頭，因為喺呢一頭咧，有好多嘢又要面對嘅，就係可能好塞車啦。一提起 business bay 咧，我哋就知道，唉，好頭痕啊，好塞車啊咁樣。咁樣，因為唔出唔入咁樣，因為佢本身嗰個設計咧就插針咁插啲大廈落去啊嘛，咁咧
咁佢以前因為杜拜個規劃，其實可能佢冇諗過係佢有一日係咁多人湧過嚟啦。咁所以佢個規劃本身真係唔係咁，所以就好鬼塞車咁啊。咁通常我哋啲盤咧都叫做即係所謂嘅住屋區啦，就會比較又唔係太遠嘅，唔係太遠。咁因為你見到咧呢度咧，佢圍繞咧都係啲主要嘅幹道啦，即係221呢條路啦，咁或者後邊咧，即係呢啲比較粗呢啲啊，比較粗呢啲 E44啊、E11啊，E 咧係比較去得遠啲嘅公路嚟嘅，藍色嘅，藍色嘅，你見到有啲 D 字頭綠色牌嗰啲咧，其實就傾向係誒。唔係最大條嗰啲主要嘅幹道，佢都好緊要嘅。其實 D 字頭嗰啲，咁但係 E 嗰啲係去到好遠嘅，係啦，咁啊，咁得幾條嘅啫，咁只有嗰幾條。咁你見到咧，其實個商業區咧係俾即係頭尾都係夾住兩條大嘅主要幹道啦。咁跟住呢度就貫穿咗海啦，同埋後邊嗰度啦。即係內陸啲沙漠嗰邊嗰個區啦，咁啲住屋區咧就會通常啊，我哋依家賣緊嗰啲咧都會向南邊咧，就即係地圖嘅下少少，即係左手邊啦。如果你將個杜拜分咗左中右嘅話，我中意將個杜拜分左中右嘅，左邊、中間同埋右邊。咁右邊就會係沙加啦，沙加。咁咧左邊咧就會係阿布達比嚟嘅，我會咁樣分咯。嚇，咁通常我哋同埋依家起嘅樓咧係向南移啊，好多都係向南移，除非佢講係向海啦，喺個島度啦，或者望到海，望到海一定係海邊啦，嚇，望到海邊咁，反而就你話喺邊度，即係佢喺舊城區，舊城區咧就喺最左啦。唔係，sorry，最右，最近加沙呢一頭過咗呢一條運河，又係呢條運河啦。呢一頭就係舊城區啦。咁啊，其實依家個機場喺舊城區嘅嚇。咁點解我話我哋講得啲樓啊，或者我哋好主要集中咧？除咗島嶼以外啊嚇，或者沿海嗰啲海景盤之外啦，或者呢啲運河盤嚇，因為條運河都好長嘅。咁啦，除咗呢啲之外，因為運河會係牽涉係商業區啊嘛，咁就其實放租噶啦，我哋咁啦。咁其他咧都唔會喺呢邊，雖然個機場喺呢邊咯。咁因為呢邊係舊城區，起到冇得再起噶。咁咧就向呢邊，咁呢邊就個地會大啲啦，即係新市鎮咁樣咯。但係佢哋嘅新市鎮咧，其實就唔失禮嘅，係豪宅咁樣嘅，因為佢地大，佢可以有好多規劃咧，咁佢誒即係嗰個變化可以大啲咯，啲屋又可以大啲啊，咁咯。我哋集中咧都會喺中間，杜拜嘅中間啦，中間其實頭先講嘅 business bay 杜拜嘅中間嚟嘅，地理上其實杜拜嘅中間嚟嘅。你諗下成個杜拜係咁嘅樣，佢其實係偏去右邊，偏去舊城區嗰邊嘅，係啦，又唔係十分近，但係咧唔係太遠嘅啫，即係去舊城區10分鐘到都過到去噶啦，基本上即係由呢度其實好近一條路就過到去咯，如果唔塞車嘅話，咁咯。咁但係杜拜嘅中間咧，咁我有喺另一條片咧，其實有介紹過嘅，咁咧就會喺呢頭。有一個叫 JBC 嘅地方咧，係圓形嘅，咁佢都堪稱為杜拜嘅中間嚟嘅，係又係俾啲道路擺喺呢度啦，就係啦，因為你一碌落去中間就會係呢個位咯，呢一個位咯，咁好多嘅依家起嘅住宅咧，咁咧就未去到佢嘅，咁就由偏中間開始咧，就向南，即係向左呢邊移啊，大多數都係咁，係啦，咁所以嗰條問題咧就係、誒，我可以答到你就係我哋大部分推介俾大家嘅都會係誒，再有啲係喺商業區嘅附近，business bay 附近，咁或者有啲人因為我真係我嚟投資嘅，我就淨係想要喺放租或平平地放租啊，或者我要交通方便嘅，so call 其實 business bay 啊嗰啲叫交通方便嘅。
因為佢個位其實比較細啲啦，細啲嘅區啦，其實行到即係中環咁咯，中環金鐘啊，咁佢就我哋其實咁近已經嗰度有成 Business Bay 一個，杜拜摩嗰度有另一個，DIFC 有一個，起碼都3個地鐵站啊！即係全部我頭先噏過嗰啲商區都係有地鐵站咯。咁佢交通係真係比較方便，方便你啲人翻工嘅。Business Bay 咧其實都算大啦個範圍，但係咧啲人都會搭地鐵喺嗰度落啦，跟住有啲唔想行嘅係都會駁程的士嘅。咁但係有更多人咧，其實因為朝頭早翻工啊嘛。同埋一早一晚啊嘛，咁佢哋都會行噶，係啊，咁嗰啲就真係放租啦，即係喺入邊嗰啲樓咧唔會太大，唔會太大，唔係 sell 大，佢係 sell 喺 business bay 入邊，同埋近唔近地鐵站，其實唔近都冇乜所謂，佢哋都好興搭的士或者 call 車，都喺圍內嗰度就唔係太貴嘅，即係佢哋嘅生活作息係咁嘅，係嘛，咁嗱，希望呢條問題解答到大家啦，係啦，咁跟住咧另一條問題咧。就關於放租嘅，係啊，咁如果放租，有即係可能條問題就係問，如果放租嘅話，邊一個面積會比較好啊？或者邊啲屋適合放租？係啦，咁所以我調翻轉嚟講啦，咁其實你係想放租，咁你就想問下啊，邊啲適合你去放租，係咪？咁我會關個面積事咧，或者關啲咩屋型事咧咁樣？咁其實如果放租嘅話咧，就好似頭先咁講啦，喺商業區，係一個好好嘅選擇。係啦，咁商業區就大部分都係喺頭先講緊圍繞住哈利法塔嗰頭啦，係咪？係啦，咁係嘅，咁哈利法塔永遠都會喺度啦，嚇個杜拜摩永遠都會喺度。咁Business Bay DIFC 其實都會喺度嘅。咁不過咧嗱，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傳統上嘅好選擇。咁放租，如果你想買嚟放租嘅話咧，咁咧就可以係有哈利法塔景啦。嚇，咁你就首選會係哈利法塔徑，矮層啲都唔緊要嘅。我睇下遲啲有冇啲片，或者我可以再去過嗰度。咁有啲盤啦，咁當然唔係新樓嚟㗎啦，係二手樓嚟嘅。咁但係佢都真係喺個哈利法塔嗰個範圍入邊咧，一定係咁嘅。喺嗰個 downtown 啦，我哋叫市中心咧。咁啲租客咧，家庭客都係嘅，有家庭客係住嗰度㗎嚇。因為點解咧？佢要個景，我要望到哈利法塔嚇，因為有啲人咧嚟杜拜生活啦，誒、呢個哈利法塔嗰件事咧係一種精神嚟嘅，即係我可以咁樣講啊，哈利法塔係杜拜嘅一個精神，所以佢哋好多人移居咗過嚟哈利法塔，即係其他國籍，即係咩國籍都係嘅。如果你住得想喺市中心，我一係就唔住，杜拜嘅指標係㗎嘛，我一係唔做第一。我做第二係冇意思嘅，我咩都要做第一。咁其實嗰啲人就係嚟到，如果要住市中心，我一係就唔住，我要揀嗰層樓，我一定要喺望到哈利法塔咁咯。咁就以嗱高高矮矮咧，就會關個景觀事啦。咁有時矮就唔代表唔好，矮咧有啲係成支哈利法塔都睇到嘅，好震撼嘅。嗱咁嗰啲都係個價係好靚嘅。即係你唔好以為矮就冇人要啊，但係高當然係好啦。但係有啲咧，因為佢太近個哈利法塔，有啲好近個哈利法塔，係你要一起身啊，或者個景望到嗰個哈利法塔，其實遠少少唔緊要嘅，你都成支喺度㗎。咁其實係真係幾壯麗，同埋每一日咁樣係充滿希望，同埋都每日嗰個精神都喺度。即係個杜拜嗰個向前嗰種精神都係喺度，係好震撼嘅。我自己都覺得。咁所以個價咧，就算兩房都唔係平嘅。矮層兩房，若然佢真係見到個加拉法塔都好清楚嘅話咧，唔算好平嘅嚇。咁我唔可以一概而論啦，咁你都要睇嗰層樓質素啊，耐定唔耐啊，佢真係睇到點樣嘅樣嘅哈利法塔啊，推而求其次就睇佢嗰個噴水池，
咁有啲佢可能太矮啦，或者太近咧，其實你要咁樣望，高個頭望啦，咁所以個距離亦都有關係咯。咁你距離遠啲，但係哇嗰個景哇有埋隔離嗰啲樓係可能仲正嘅，咁啊嗰啲可能要高層啦，咁先至得啦。咁要唔同嘅配搭咁啊，咁所以要加啲幻想力啦，同埋或者真係要去睇啦。片佢哋拍片咧，如果喺嗰頭嘅樓咧。係自住也好啦，放租都好啦。咁因為都好多人係租嗰度，咁所以好多業主係買嚟放租，但係嗰個間隔咧，唔係最緊要嘅。即係根據我睇到嘅事實係誒，當然啦，佢要幾多間房，可能兩間房先至得嘅，咁就一定要兩間房啦。但係兩間房可能佢有少少細，係啦，不過。如果佢有一個好嘅景，即係哈利法塔景，係完整嘅，即係靚噶啦，咁咧係誒個價錢你即係佢個體重係個景會比較多咯。即係第一會揀咗個需求先啦，一房啊兩房，佢真係要一房兩房或者三房啊，話三房都真係幾貴噶啦，過千萬噶啦一定，即係港紙，一定係咁樣噶啦。咁啊，咁兩房都有即係揀下啦，嚇唔同個別業主咧，因為二手市場啊嘛，咁咧都可能你話翻港紙就都可能有啲唔過1000萬嘅。咁樣咯，under 1000萬都有嘅，都有嘅嚇，但係有啲就真係好勁嘅，佢啱啱就遮咗少少個哈利法塔特都見到成支咯，有啲又話要遮住，或者有啲房先睇到成支咯，咁呢啲就影響個價格咯。喺嗰頭，總之個哈利法塔喺附近睇到嘅話咧，呢個係嗰個價錢嘅指標，係啦。咁都排首兩位㗎啦，即係第一應該係嗰個房啦，即係大小夠唔夠住先啦。咁第二咧就係個景，就係咁啦。呢個係放租喺 downtown 哈利法塔附近望到佢嘅，就會係咁樣選擇咁啦。跟住另外咧，商業區啦，咁商業區咧就 business bay 啦，係多數會 business bay 咯，DIFC 就比較少啲嘅，多酒店啲就少啲真係住宅啊咁樣，係啦，咁 business bay 就呢度，咁咧都有嘅，不過即係如果你同我講係真係想投資喺商業區放租，咁放租咧就會係比較傾向細單位啦，studio 就可以選擇嘅，因為 studio 就一定係最平嗰個啦，咁啊，咁或者係一房咯，嚇，唔使太在意啊，得一間房夠唔夠嘅？如果係商業區，因為好多都係短程嘅客，真係嘅商務客係真係會好多嘅，真係唔會咧係旅遊比較少啲，除非佢真係冇乜 idea 啊，咁啊梗係住個市區啦，因為佢楞住個地鐵，但係咧你要留意翻咧，就算喺 business bay 入邊嘅住宅咧。誒好多咧，其實係集中喺呢邊嘅，而家新嗰啲係啦，咁有啲喺呢度啦。就算喺呢邊啦嚇，其實咧你睇個地圖咧，好多住宅因為望住個運河噶嘛，中間就我嚟做嘢啦，啲 office 啦，咁嗰啲住宅就會喺呢頭噶，望住運河嘅。其實佢係好遠噶，係行唔到去地鐵站，係咁所以你話交通方唔方便咧？其實係要揸車，揸車佢會塞車。呢個係真嘅嚇，咁不過你係租俾嗰啲短程客、商務客，第一佢未必會知，第二佢知佢都會揀嗰度嘅，個成數都會好高，因為佢每一日都要去嗰頭，咁佢唔緊要咯，都搭的士啫嘛，同埋都好多商務客啊嘛，商務客佢唔會在乎嗰個交通費嘅，因為好多係出差啊嘛。嚇，佢只會在乎佢自己用落去個交通嗰個時間嘅，所以佢都會住翻一個區。咁一房就夠噶啦，一房就夠啦。咁啊，咁嗱兩房都會好貴嘅，即係會貴好多，因為成個地段就係貴，係咁嘅啫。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買嚟投資，你喺樓花階段你都仲買到嘅話咧，尤其是大咩啦，大咩佢會比較多喺嗰頭啦。咁佢喺未開賣之前咧，你好鎖定係一房或者 studio，係啊，咁就呢個冇乜問題，就可以放短租，可以放短租，長租亦可，一房都夠㗎啦，因為好少話享受生活型會住嗰度長住，
比較少咯，比較少咁啦。咁誒。如果喺呢頭咧，咁我遲啲都會可能有啲片會講嘅，專係為放租嘅投資者而設啦。咁咧就未必係嗰幾間好大嘅牌子啦。咁但係我哋全部介紹嗰啲發展商都係一流嘅發展商啦，可能就比較少提啊，係因為太多啦，喺杜拜太多咁。咁佢通常咧，Business Bay 嗰啲咧，就算係大發展商咧，都係一棟起兩棟止嘅啫，咁咯。咁所以其他嗰啲都係一棟起兩棟止啦。咁我有啲咧，有啲發展商啦，譬如係Landmark，即係置地啊，係啊。咁我哋即係我哋實識啦。置地咁置地喺杜拜咧，都係其中一個發展商嚟嘅。咁但係佢哋就唔會話一個好大嘅社區咁樣起咧，就唔會噶啦。係啦，咁因為佢哋得外來嚟嘅發展商啦，咁佢喺商業區都有嘅，同埋咧佢有一個幾好嘅即係而家多咗人留意置地集團起嗰啲樓，我係其中一個啦。咁點解咧？質素嗰啲我哋唔需要討論㗎啦，即係我哋講得嗰啲質素係好嘅。咁咧，佢仲有一樣好好嘅嘢咧，即係除咗買樓咧，喺杜拜買樓啦，尤其是你係放租即係投資者啦嚇，投資用途咧，有另一樣嘢一定要睇嘅，就未必一定要買大嘅發展商嘅，係咁嘅質素。如果大家都係好嘅話咧，有另一樣嘢就係個 payment plan 啊。咁其實我覺得置地嗰個 payment plan 係幾好。點解咧？就係、佢有啲項目，尤其是係你啲你放租嘅項目咧，係會有 post payment，即係話你住緊嗰層樓都仲係供緊嘅嚇。咁因為全部大部分啦，我哋冇特別咁樣講嘅咧，全部都係收樓嗰日咧就俾埋條尾數㗎啦。一係咧就申請按揭，就喺嗰度就完㗎啦。咁咯，咁除非即係一路住一路供緊嗰啲，除非係按揭嗰啲人咯，咁其他嗰啲咧係就俾晒㗎啦，就住啦咁樣。咁但係置地嘅 payment plan 咧，有啲咧係有呢個 post payment。住緊係兩年咯，通常都兩年咯。咁你就變咗你成個供樓個過程咧係輕鬆好多啦，因為個層樓落成咗㗎啦嘛，你基本上你都係出租，所以尾後嗰兩年咧其實同埋都唔怕租唔到嘅。你諗下嗰個商業區佢密麻麻都即係嗰啲公司密到咧係唔夠位嘅咁樣，咁係大把人做嘅，酒店都咁多啦。酒店都咁多，即係酒店你一有住嘅地方，其實有啲旅客都真係唔知咁多嘢噶嘛，就係市中心咯，即係個 mindset 就係住喺市中心咯。咁去 business bay 話市中心喎，咦又唔係好貴喎，咁佢就會嗰度就租噶啦，因為杜拜其實佢哋都覺得唔係平㗎，住喺一個市中心，即係可能過千蚊港紙一晚就咁㗎啦，就係咁咯。係因為啲酒店都唔係平㗎，所以你買咗之後，你再出租，可能短租啦，咁你當 Airbnb 咁樣先啦。咁要同啲酒店去鬥咧，係冇問題嘅，因為佢啲酒店期都好硬㗎。咁所以嗰度個出租嗰個銀碼係都幾高嘅，同埋嗰個即係好少話你會空置咗喺度咯，因為你就算夏天佢都有商業，佢都要翻工㗎。淨係唔使翻學㗎啫嘛，啲人咁翻工都係需要嘅，都比較少啲，即係傳統都叫做大鬼，即係咁樣解嘅啫。咁你可能如果你一房佢唔係太細嘅，其實都可以即係租啲長租客都得，長短都適宜，就喺呢個商業區嗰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覺得一房就夠啦，或者 studio，因為 studio 你搶到先得啦，因為佢銀碼低，又喺個商業區，同埋就正正嘅就係嗰挺客咧，其實 studio 都好快冇嘅，一房同 studio 好快冇㗎，反而兩房咧可能到依家咧都仲有啊咁咯，咁一房 studio 嗰啲有可能咧即係基本上好多都賣晒啦。或者得翻一間啊，可能真係3樓啊、1樓啊嗰啲咯。咁或者間唔時咧，就有啲人 cancel 咗嘅。
咁咧就先至褪翻出嚟，咁嗰啲就所以你哋有想係投資喺商業區，真係純放租，唔想有空置率，想有穩定嘅，咁咧係可以揀商業區嘅樓，咁但係單棟樓唔使搞咁多嘢㗎啦，係啦，基本上都冇乜唔好話誒唔好買啊，即係質素唔好啊，都比較少啊。係個競爭大啊嘛，佢競爭大爭得贏嗰啲通常都係好。咁尤其是置地都有，都仲有。我唔知今日有冇啦，咁但係都仲有。咁同埋就算今日佢話賣晒，咁都可以問佢哋，佢哋有啲人係會 cancel 或者係再賣翻出嚟嘅咁咯。咁嗰啲交投都幾活躍嘅，就算唔係最大嗰幾間發展商。好啦。咁咧，另外除咗商業區適宜放租之外咧，其實其他就算比較入啲嘅嗱呢啲啊，呢啲你見到咪一片荒漠咁樣嘅嚇，咁其實就唔係一片荒漠嚟嘅，你見到都係啲綠色綠色嗱，佢天生就係冇綠色嘅，咁有綠色其實即係已經建設咗啦，已經係好多人住啦，咁同埋通常都係高爾夫球場啦，同埋啲綠化一個大公園係大好大嘅，其實你呢度都見到咁大個綠色嘅話咧，咁咧咁就會係比較內陸啲嘅，比較嗰啲叫做豪宅啲嘅地方。向出邊嗰啲咧就係商業區啦，海啦，咁入翻嚟呢度係冇呢啲元素噶啦嘛，咁要鬥啲咩咧？就係鬥綠色啊，因為你要有水，足夠嘅水先至有咁多綠色噶嘛，咁啦，咁嗱呢啲就真係住啦，或者各有特色嘅，可能每一區嗱咩體育城 Sport City，咁其實入邊有一個非常之大，好似小巨蛋咁樣嘅。好似小巨蛋咁樣嘅，咁佢真係有主題嘅，佢唔係掛羊頭賣狗肉嘅，即係呢度。咁佢係體育城，就入邊都有呢啲咁嘅元素啦。咁所以喺某啲日子有啲比賽嘅，可能會比較多人啲咯，咁樣咯。咁或者有啲大嘅高爾夫球場啦，或者有得做運動嘅地方咯。咁咧，例如呢度啦，叫做 Motor City，我公司就喺 Motor City 嗰度嘅。咁咧，佢就真係我嚟賽車，係一個好出名嘅地方。男士咧就應該嚟杜拜咧，其中一站咧就好想嚟呢度嘅，就真係可以落場試下賽車嘅。Motor City 佢成個 Motor City 都係嗰種咁嘅感覺，但係好多人住，有 house 即係都係啲高級嘅住宅嚟嘅，真係好神奇嘅，即係佢嘅規劃係好神奇嘅。咁樣啦，都係長住嘅好地方嚟㗎吓。咁我哋其中有一個盤，其中一個盤咧，都係喺Motor City 嗰度嘅嚇，唔貴嘅，都係一啲頂級嘅發展商啦，但係都唔係貴嘅。咁啊，咁呢啲就係叫做住屋區啦。嗱，你見呢啲好似好入啦，咁呢度叫做或者呢頭啦。呢個係工業區啦吓，即係杜拜呢個杜拜嘅一個幾出名嘅工業區咯。咁因為呢度係一個海港嚟嘅，其實杜拜轉口港嚟嘅，係啦。呢度有海港，跟住好 make sense 嘅。佢褪入嚟呢度就係一個大嘅工業區啊、貨倉啊嗰啲咁咯。咁但係其實佢貼住隔離咧，就呢度係一個好大好大嘅一個大嘅社區，係豪宅 house 獨立屋嘅一個大社區，亦都好多學校都不乏名校㗎。咁啦，係啦，咁佢內陸就係咁嘅。咁呢啲其實放租都啱㗎喎，但係你就唔係商務客㗎啦。呢啲係長期嘅客、家庭客，或者長期喺度生活，就算冇小朋友嘅家庭喺度生活嘅、返工嘅，即使佢去市中心嗰度返工嘅，咁其實佢哋都會住入啲㗎，係因為出去，因為其實我都住嗰頭嘅。係好多人都住嗰頭嘅，即係如果你想清幽啲啦，即係有時我哋喺啲大城市嚟㗎嘛，咁即係我哋又好難同香港走去比較。例如香港啊，想住入啲就住入元朗咁樣，咁就哎呀諗起就頭痕啦，日日都要搭成個鐘車。咁因為呢度咧通常都係揸車嘅，通常都揸車啦，咁唔使一個鐘咯，即係你去就算去到好遠咧，其實可能都係半個鐘。
揸半個鐘咁樣，咁其實都唔使啊，都4個字到啦，4個字啦。咁你就翻啲時間，即係當然唔好塞車，唔計塞車啦，咁樣咯。咁所以我哋好多人都係住呢度，咁都會出去中間翻工咯，咁咯。咁個問題都唔係太大，就唔會話好辛苦啊。話真係我住屯門嘅，就去將軍澳翻工，咁就唔係咁樣嘅，唔係咁嘅感覺嘅嚇。咁所以都好適合係買嚟投資咯。咁但係如果你內陸咧，咁點解有啲分別嘅？頭先咧商業區咧就係講咧就買樓噶嘛，即係買apartment 啦，係咪？呢啲啦，咁因為諗下商業區，佢都係住下咪翻工嘅啫，嗰啲人咁啦，咁最緊要係交通方便，就方便佢去公司啊也好啦，咁所以佢相對一棟嘢梗係住多啲人啦，同埋所以斬細啲單位咯，咁佢啲單位都唔會太細嘅，即係一人嘅一房嘅單位可能都有500尺以上啦，business bay 啊商業區係會細啲嘅，即係比誒其他即係我頭先地圖偏少少嘅，即係側邊少少嗰啲咧，內陸啲嗰啲咧係會細啲嘅，即係呢個係合理咯，係咪咁咯？咁市區啲地係貴啲噶嘛，就算佢 apartment 都，咁所以如果移入內陸啲嘅，咁換取個空間就會大啲，同埋係可以揀咧，就係揀 house。有連住嘅屋啦，叫排屋啦，或者獨立屋啦，咁相對咧都係平啲咯，同埋咧係唔使咩海唔海景，唔使高啊，嚇咁所以平房就 OK 咯。同埋如果你內陸大 community 嘅話咧，嗱通常平房啦，即係 house 呢都係誒誒喺內陸噶，因為冇乜景可言嘅，係就睇間屋嘅啫。睇間屋同埋佢面前或者佢附近有啲乜咁樣，咁我俾少少相大家。咁呢一個啦，係啦，呢啲係獨立屋啦，獨立屋就會貴過排屋啦，係啊，因為呢個系列係全部都係獨立屋嚟嘅，真係靚嘅，同埋咧嗱，佢呢個有埋個景嘅，有埋河水嘅景啦嚇，唔係海咯，佢自己入邊有嘅。咁呢啲元素係最奢華嘅元素啦，因為喺內陸，佢有水俾你見到咧，行出屋企就見到啦，同埋佢係獨立屋啦，咁啦。咁即使佢唔係獨立屋咧，係排屋咧，其實已經係優勝過好多嘅 apartment 個個銀碼。銀碼啊，所有嘅嘢啊，升值啊，咁點解咧？但係內陸我哋都會建議人喺最初期或者佢就嚟即係收到風佢開賣嘅時候咧，你就不如考慮下買可能最少房嗰個可能4房咯，三房比較少啲啦，即係可能4房嘅排屋啊，嗰啲叫 townhouse，排屋係最平嘅。平房嚟嘅，咁因為佢係連住幾間咯，即係有一埲牆係同隔離屋咧係共用嘅，咁嗰個叫做排屋。咁所以如果排屋嚟講咧，邊位嗰2間咧，咁又係有貴啲啦，即係單邊咯。咁起碼有一埲牆就係自己噶嘛，係啊，咁就貴啲噶啦。嗱，好似呢一個咧係叫做姨媽即係喺哈利法塔，好出名嗰個發展商就 E 字頭，你去哈利法塔成日都顯示住佢個名嘅姨媽啦，咁啦，咁佢喺嗱好內陸噶啦，屬於都係我哋叫做內陸啲，我哋呢邊嘅住宅區啦嚇，呢一度啦，因為我就係住呢頭嘅，其實依家都嚇，咁呢一個叫做 Oasis 啦，Oasis 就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大，你睇下佢喺地圖都咁大個㗎，佢一個好大嘅區，我諗佢大過天水圍，即係嗰個區，成個區嚇咁啦，佢就喺呢度，大部分都係平房，佢好似直頭係全部都係平房添啊，佢因為有啲項目佢會有啲樓有啲平房，咁但係暫時睇到佢。暫時同我哋睇到全部都係獨立屋嚟嘅，即係而家講咗出嚟話會賣嘅，全部都係，同埋佢笪地咁大啦，先至起到咁多獨立屋嘅。
咁咯，因為獨立屋啊嘛，一間一間佢埲牆會連住啦，個個都有個獨立嘅花園咯，咁空間要好夠咯，咁點解咁多人會爭咧？其實你都好難買嘅，雖然個入場費有啲淨係個入場費最細嗰間，即係可能個位置都係屋同屋係中間嗰個，唔係最角落嗰間啦，咁都可能上到係500幾萬入場嘅，因為講緊呢個係好貴嘅，因為佢係獨立屋。咁因為有嚟打咩咧，佢就都會幾多係都係個 house 咯，但係佢係排屋咯，所以佢銀碼咧可能入場價有啲啊，你買到嘅話咧，喺開頭咧係有啲200幾萬 AED 嘅，即係大約係400零500萬港紙就已經有一間好靚嘅獨立屋，唔係獨立屋，sorry，係排屋咯，係 house 嚟嘅，house 嚟嘅咁樣咯。咁我遲啲我會逐個 project 拎出嚟講嘅。咁因為我先前喺 email 嗰度會有5個盤啦，咁呢個係最底嗰個盤嚟嘅，呢個係最貴嗰個係獨立屋嚟嘅。咁另外有一個就冇咁貴，都係 house，但係就排屋或者獨立屋都有，但係佢入場費就平啲咯。咁啊，咁如果喺佢開賣之前啦，或者睇下仲有冇得賣啦，咁樣或者係一啲二手嘅樓花，因為有啲人買完再放翻出嚟嘅。咁樣咁嗰啲咧就可以做樓花轉賣啦，咁即係去咁樣去投資賺錢啦。咁另外就係、等啦，有啲佢唔同期數咧，佢會陸陸續續咁樣交樓噶啦。咁有啲可能後年啦，或者有啲下年年尾啊，諸如此類啦。咁你就啱嗰個日子嘅話咧，咁咧就可以等啦，等佢跟住之後可以放租，咁就真係可以 target 到嘅就會係一啲家庭客啦，比較中產以上嘅家庭客啦，呢啲都比較易租嘅。同埋咧，依家其實係多咗好多，因為有好多 Airbnb 管理嘅公司嘅，其實呢啲咁嘅獨立屋啦、排屋咧，以前係比較少放租嘅，愛嚟，咁所以佢哋。如果你有而家多咗啲啦，因為等緊啲新樓去收樓啊，咁啊，咁所以一收樓咧，咁應該係租得一個幾好嘅價錢嘅短租嗰啲，因為好多人嚟杜拜可能都比較多人啦，或者佢哋冇乜咁嘅機會係住到呢啲屋啊、獨立屋啊咁樣，仲要咁新淨，因為做喺杜拜喎，其實點都要揸車㗎啦，咁又可以感受到嗰個生活咧，同埋酒店都唔平，又細。喂，呢個屋嚟 house 嚟嘅喎，咁分分鐘有啲佢哋好捨得嘅，可能幾千蚊一晚佢哋都會嘅，因為有啲可能有泳池嘅。咁啊，咁其實呢個都係另一個比較依家比較即係一個新嘅方向咯，一個新嘅方向咯。係咁，你就算唔諗放租嗰件事啦。咁因為買獨立屋啦、排屋啦，其實都係連埋笪地嘅。咁你嗰個業權咧係永久100%嘅業權，咁就唔使擔心你外國人嗰個身份會唔會唔係永久業權啊？咁就唔係嘅。我哋講得俾你聽嗰啲，即係而家賣緊俾你哋嗰啲咧，全部都係100%外國人都係永久業權，唔使夾當地人嘅咁樣。咁有間屋有埋笪地。到時你去再賣，因為都係投資啫嘛。咁你過嚟自住，咁都梗係好啦，即係好好環境嘅，通常都係住過呢啲翻唔到轉頭噶啦。咁你就唔會想住 apartment 咯，除非個景就好靚咯。咁咁或者你唔自己住啦，咁你再賣翻出去，尤其是係當地人啦，咁佢哋就好着重就係、喂，買埋笪地喎，咁同埋笪地唔細，笪地唔細，咁有啲仲可能會有嗰啲叫咩啊地牢。有啲真係比較再勁啲嗰啲嘅叫做 mansion 咯，嚇咁佢啲有地牢。咁如果你開頭係已經入場咧，就最低嘅價格啦。咁當然啦，呢啲係另一個級數嘅投資獨立屋係另一條路啦。但係都以我所知，都有啲人係買咗呢啲咧，因為佢都係 holiday home，佢唔係成日喺度嘅，佢就係買咗喺度，咁佢都會。
俾 Airbnb 嗰啲公司咧去放短租㗎。咁所以有啲人可能好貴好貴租一晚嚟試下做富豪係咩滋味嘅咧，即係住呢啲超級豪宅係咩滋味嘅都有嘅。即係杜拜係好多人嚟杜拜都會想試下，可能租架法拉利揸下，租架林寶堅尼，我要綠色嘅林寶堅尼啊，嗰啲金色嘅法拉利啊咁樣，佢哋會想試下呢啲咯。咁以至到佢哋住都可能想試，所以嗰個銀碼就好冇乜指標嘅暫時，因為係誒、之後陸陸續續會比較多呢啲嘅屋，乜嘢屋都會多落成，咁所以未來咧呢條路依家已經見到㗎啦，有啲比較新啲嘅獨立屋或者係排屋，其實佢哋租可能都成4、5千蚊一晚咁樣嘅，咁當然啦，你唔係晚晚都有人租，不過誒。即係佢都好內陸，佢都好內陸嗰啲地方，即係可能呢啲啊。咁跟住佢可能咧，我聽過有啲例子啊，佢哋住過可能一個月租嘅短租一個月，咁哇好開心，好正。咁佢就同個業主買嘅，買咗嗰間屋，即係我都有聽過呢一啲咯。咁係呢個就係比較新啲嘅路向啦。係咁呢個就誒。咁頭先講咗都幾多嘢啦，咁就係講咗誒，主要都係講放租，主要放租同埋呢個住宅區同埋商業區點樣選擇啦，同埋放租我就冇答到嗰邊個面積較好啊。咁其實你話大面積嘅喺商業區，你梗係越大越好啦。咁都要睇一睇個價錢，但係使唔使咁大咯？你要睇咯。同埋呢度就真係唔係講幾大個面積嘅，我哋好少嘅，我哋通常淨係講幾多房，因為大約會有條數嘅，係特別細嗰啲，有啲個內籠特別細嘅發展商咧係大發展商嘅，有啲發展商佢個內籠係特別細嘅，即係我哋成即係可能香港人就會覺得哦呢啲唔見使啊咁有啲某啲發展商佢幾出名係咁嘅，咁但係佢有其他好好嘅地方啦，當然係。咁咯，咁我哋會講係幾多間房啦。如果放租幾多間房會比較好啦？係啊，咁如果係咁咧，退而求其次咧，就係下一步就係你想租俾乜嘢客？如果想租俾商務客，咪冇房咯，studio 或者係一房咯。咁如果你想入啲，其實個價錢會平啲，同埋你可以買大啲。咁嗰啲就係家庭客，家庭客咧就可以長租。或者短租，短租就係頭先我講嗰啲嚟 house 就一定係大㗎啦，起碼3房以上啦。咁起碼通常都4房，咁4房喎，4房定係面積大嘅。咁你仲要愛嚟放租，咁你係都幾少愛嚟放租？短租我意思，長租嘅當然有啦，好多人租嘅，好多家庭客會租呢啲嘅，即係佢哋都唔缺錢好多。嗱，好多可能啲做到幾高級嗰啲人啦，因為杜拜好多外國公司嗰啲國際嘅公司噶嘛，跨國公司，咁好多人嘅，咁佢哋有屋企啊，有小朋友啊，咁又要養狗啊嗰啲咧，咁又要養狗養貓啊，咁可能得2個小朋友，咁其實佢要求好多嘢噶啦，我起碼要4間房，跟住我仲要有個泳池喺屋企入邊啦，咁樣，咁呢啲客係唔少嘅喺呢度。啊，好多俄羅斯嗰啲客都會，依家好多俄羅斯人喺呢度。咁傳統就印度啊嗰啲或者 local 人啊嗰啲都會咯，佢哋都係傾向係大家族啲啊嘛，佢哋咁所以如果係內陸少少就揀 house 係啦，咁 house 座底都3、4間房咁咯，咁所以係計房，咁必定係大。有時大到某個位咧，6000尺同7000尺嗰個分別係多咗個1000尺，其實冇乜好大分別。但係如果有2間屋差唔多嘅，咁你梗係大啲嗰間就梗係抵啲啦。即係如果價錢係一樣嘅話，就係咁樣。咁我另外一集咧，我就會再深入啲係講屋苑，即係可能 apartment 啦，同埋 house 啊，入邊包啲乜啊，要注意啲咩啊？咁我下一集就會講呢一樣嘢。